sorry 啊，我諗咧，我幫唔到你。你又唔識講廣東話？喂，你又唔係唔知㗎啦，外邊揾工好難㗎嘛，仲係新移民，唔識講。喂，唔係我唔想幫你啊，你知香港生活成本有幾高㗎啦。嗱，老老實實工唔係冇喎，但係同時間好多人爭緊咯。咁洗廁所你仲做啊？3皮3萬，嗱你俾得出咧，我保證你聽日即刻有工開。咁我諗我幫唔到你啦，過住啦，揾個第二間啦。